咁你仲願唔願意同我一齊搞 channel 㗎？我我哋之前可以話咧整嗰個 YouTube channel 嘅live 嘅直播嘅，記唔記得啊？咁跟住記咧得。我話要有50個人咧先可以直播㗎嘛。咁你得到未？我得到啦，葉姑佢超級好人啊！佢咧喺佢哋個直播 live 嗰度咧，幫我宣佈話我想直播，咁跟住就呼籲啲人咧去 subscribe 啦。咁跟住咧，咁好。係啊，我覺得咧大家都超級有善心啊！我哋達成咗啦。你知唔知有幾多個人嘅？喂，你知唔知我 channel 叫咩名㗎？我唔知，即係你你我連你你冇你 subscribe 而家過？話咗我唔知要目標點解咧，50個人㗎啦，仲唔去因為 subscribe？咧你我哋個數字咧好細㗎咋。嗱，你當我哋係好似一班中學同學，我哋喺個課室嗰度，我哋兩個傾偈，唔小心傾得太大聲，有好多同學偷聽緊。然後嗰啲偷聽嘅同學咧，開心嘅時候，佢哋可能會答咗一兩句，會咁係啦，咁我就會回應佢哋一會兩句。 join。冇錯，你當我哋係一個好歡樂嘅同班同學咁嘅 好 size 啊，就得㗎啦。即係好多人一齊，即係好多人一齊傾偈。係你一班同學20-30個咯，差唔多啦，係咪？二好啊好啊，三十個同學仔冇問題啊，嗬？冇問題。你因為反正我睇唔到噶嘛，即係譬如係咯，我自己睇唔到噶嘛，有咩你會同我講？係啊，我會幫你安檢晒啲留言㗎啦，好啊。冇問題。咁你仲願唔願意同我一齊搞 channel 㗎？我一齊，我可以學剪片嘅。唔係，如你願意出果係，現就得㗎啦，你願意講嘢就得㗎哦啦。可以啊，聲音演出可以啊，嗬？可以啊。哦耶！好感動啊，好似求婚咁啊！第一覺得 She said yes。係喎，你個網名叫咩啊？一定要有個固定嘅網名㗎啦，你可唔可以集集都改一個名？好，第一集你想叫咩啊？咁第一集嗱，第一集咧，之前我哋嗰個節目名咧已經諗好啦，簡簡單單就叫陪花姑開台，開台啦，開台啦，開睇啦，咁我咪就叫陪 B 咯，即係陪，你確定係做陪花姑嘅陪 B B？陪。你先，你係咪串我㗎？係咪陪 bitch 嘅意思啊？唔係，你係咪你點會係你 bitch 係咪咧？隱語？唔係喎，呢個明㗎咯人哋啲 bitch 好瘦，bitch，㗎，你有冇見過肥 bitch 啊？你根本見過咁可愛嘅 bitch。肥 bitch，好啦，批准你就叫陪 B 啦，咁就陪 B 啦噃。咁跟住咧開係啊，台咧，我咧想快啲啊，因為咧而家咧個 channel 乜都未有咧，啲人就 subscribe 啦，嗯，我好驚咧。開咗台之後，佢哋發覺吓，點解同佢哋想像完全唔係嗰回事，好似勁求其。好似咗啲人 subscribe 咁，所以諗住早啲都唔呢個係啊，預告片，等大家知道係咁無聊噶啦。你諗住啲人噏預告，通常都係可能即係一個禮拜前，你會唔會太早噏啲人都知係咪我啊？咁耐都未有。所以咧我 set 咗，我諗住就3月3開台。3月3係咩啊？元宵嘛，係嘛？3月3元宵佳節開台啦。幾有文化氣息。元宵係做咩㗎？係情侶有關嘅。元宵係猜燈謎啊！嗰啲咩啊？中式嘅情人節啊嘛，係咪我冇記錯？元宵佳節係情人節嚟㗎？死啦！會唔會俾人覺得我哋好冇學識咁樣亂鳩咁噏住嘅？放心啦，我諗冇乜人對我哋有期望嘅，唔係可唔可以對我講粗啦。口㗎？我咧另一樣要做嘅功課就係要去 search 下到底點樣就會俾人 ban，即係講粗口
俾人 ban 呀？講鹹濕嘢係咪俾人 ban？我要研究下，好多嘢要學啊。鹹濕嘢可以講嘅程度嚟，你咪俾人黃標。可能逐集試咯，睇下個底線喺邊。冇啊，我哋都唔會講鹹濕。係咯，你都唔講鹹濕嘅。我想人哋話俾我聽有咩，可唔可以調翻轉？成日都人嚟睇片話俾我聽有咩好食，但係明明我哋得2個人，我哋可唔可以調翻轉？應該係啲觀眾話俾我聽有咩好食，係咪？因為佢哋有多得20個同學，都多過我哋2個啦，係咪？冇錯。我哋我哋係應該問下大家有啲咩食物推介啊？分享啲美食。係，我哋係虛心向各位同學學習嘅感覺。我哋有咩問題、人生問題抌晒出嚟，或者可能有啲咩家電好用啊，有啲咩美容嘢啊，全部抌晒出嚟問。有咩劇好睇啊？全部抌晒出嚟問。人哋睇片係諗住睇下有啲咩資訊知識，唔好諗住喺我哋身上榨取任何資訊。有嘅。調翻轉，我哋喺各位身上榨取各式各樣嘅資訊。唔係，我哋係互相學習，同大家互相學習交流，信息交流。我哋係一個好互動嘅聊天室，互動聊天討論室咁樣樣。好。我覺得很好。第一樣我想知究竟係半老爹係咪叫肥佬爹定半老爹？係啊。究竟好唔好食？我都想知啊。咁點啊？而家係咪要好 YouTube 咁樣？請大家留言話俾我聽，半老爹好唔好食咧？你諗下點樣可以，使唔使做啲好新穎嘅嘢？我哋第一個預告叫人留言，啲人係講半老爹，會唔會拗晒頭？咁可能就唔使太緊張啦。下次開 live 就應該少人好多啦。唔係，即係我哋正式開 live 應該少人好多啦。就係得我同你係咪？而家呢個預告片係攞嚟控制人數用嘅，等大家知難而退係咪？問翻我轉頭，黐線嘅，即刻 unsubscribe。第一個連開始都未開始就掉粉嘅 channel。咁啊，預告3月3號元宵佳節，香港時間10點半開台。好，開台。使唔使早啲啊？鏡頭邊度？呢度。開台，不見即散，因為係直播嚟嘅。使唔使諗活動啊？純傾偈嘅。即係元宵佳節，我哋要嗰啲叫咩啊？嗰啲叫咩啊？頭先你話咩啊？猜謎。即係入我哋個聊天室要猜謎，即係智力測試咁喎。入可以入嚟，但係咧可能問5個問題你都錯，你自己離開呢個聊天室啦。請自行離開。第一個係有呢個智商限制嘅聊天室。你咁樣講我好驚，我都擔心我自己，我會第一個走。今晚你唔會嘅，睇下邊個出題咯。你出題應該我走先咯。我全部出嗰啲放心，你出咩我應該都答唔到噶啦。3月3號10點半香港時間。實你實你啊！我會唔會坐得太前？唉，坐後少少睇下，坐後啲會都唔會啊。好，就咁樣啦。咁決定咗啦。錄完先至話坐後啲。其實大家3月3號香港時間10點半，到時見，拜拜。拜拜。